今天带着我爸我妈到美国的名牌折扣店买衣服，这是我妈每次来美国最喜欢逛的商场。慢慢挑，慢慢选，樣樣5塊，樣樣5塊。哎喲，靚啊，試嘅，做嘅。放喺你旁邊啲嚟。其實就係有啲咁飛人嘅冇眼。先試呢再講。唔係飛人日㗎，啲咁嘅咧，佢一嚿一嚿喺度顯得人肥。係啊，嘅一嚿嚿顯得人肥嘛，嗱買啱啊，我咪要冇穿得嘅咁啊。先試呢再講，睇位執禮車。揸把車咁咪試得幾多件啊？都要試到成個鐘頭至得喎。啊，啲係名牌折扣打折店啊，名牌折扣店啊，睇啱你又試咗一件可以啊。一件可以啊，你隻身材太瘦到我啊！你睇瘦到啊！而家你係我講俾你聽喎，你隻身材喺美國算瘦嘅喎。我平衡啊！你應該揾得到自信心至係喎。你穿下一件啊？我冇穿，我唔穿。我冇穿得親我買喎。我而家105斤搣住嘢買，件件我穿得。我冇得啊！而家我冇穿得啊，捲嚟捲去都冇啱。嗰陣時我啲擺軟兜俾你食啲啊錯就喎。係啊。嚇！我拎幾啤翻去食。但係你喺美國都係講真啊，你喺美國嗰啲身材隨便買衫啊，你隻身材啊。哦，啲美國嗰啲女啊肥到一比一薄。平衡啊！你平衡嚟啊，係嘛？望見人哋累堆堆一比一薄，係嘛？咁人哋咪照樣穿。係啊，啲人咩都穿得嚟，當啲咁嘅只要穿嚟。露胸袒背。咪係似啲過媒人袍啊！死啊！我而家中文退步喎，袒胸露背係聽咗啊？袒胸露背係嘛？係咁講媽媽。咁咪好啲顏色。哎呦！你睇佢幫我頸一件。哎呦，講頸一件出嚟。有咁沽㗎啦！而家嘅兩係你穿得件冇？你試睇過吧？我開拖地啊！拖地着對高踭鞋嘛？着高踭都咪得型腳喎，加埋啊！高踭鞋加型腳應該夠，你身材都好啊，1.65米嚇。老賴啊，肥啊，冇穿得㗎。縮水嚟係咪？縮水哦！我冇見你縮水，到處一邊一嚿。哎呦！其他嘅冇縮啊！身高縮水，體重一邊一薄。其他嘅冇，我有件咧咁嘅，但係講。隻顏色加好睇啊！我呢日我有啊，屋底有一件啊。呢件係黑色嘅。同你一件㗎嘛，同我件一模一樣啊，嘅顏色唔同。慢慢挑，慢慢選，樣樣5塊，樣樣5塊。點得肥？肯定啊！記得關注哦。